同大家玩呢個開始調查，佢可以知道你住邊度。我哋開始啦，開始。你睇咗先啦，走咗啦，跟住翻嚟得啦。嗰個大得啦，交個動作，咪睇住先啦，交個面啦，個面點樣㗎？好熱啊！個面點樣㗎喂？你睇下，你睇咗啲話個面點樣？交個面得翻。係好熱啊個餡。我唔識啊，個面就。喂。睇個字睇啊！哇！邊個食嗰條嘢慘？黃衫嗰兩個咋？我都喂，你而家同你爸爸講咗啲嘢就係前世情人，你仲唔認？差唔多開彩未㗎？就唔得閒住啊！你睇人哋講咩？唔好咁冇禮貌啊！你過去講埋先啊！咩唔得閒住啊，大佬？佢表演好啊！條褲後邊個呢度有啲吉嘅。你估係咪好亂啊？應該都係。你估係咪應該都好亂啊？好禮拜六日都。你睇人哋點寫咯？應該都好亂咯，係咪啊？好換人啊！星期五六日係好亂啊！18至19、23、19至20、20至20，邊有個大個節就20至29好亂。你就睇個黃，再睇以後黃色衫啦，黃色衫就呢度有一個樣。我都冇着嗰個打底褲衫。你有冇啊？熱到暈喎！葵葵你仲有㗎？而家就唔係，我收咗有個嘢俾你，我想同你講咗先喎。喂，你嗰個你唔睇唔緊要，我簡單講咗先。喂，你要睇我俾你嗰啲信息㗎，你明白嗎？你翻去幫我妹整啊，記得嗰個。因為呢個真係仲未，你睇唔理一陣先啦。呢啲咧佢就係睇完 TikTok，就係你成日上網睇。喂，呢個係咪可以咁做？有小朋友就係信，佢唔係曳，佢信，佢以為係將嘢擺落微波爐叮到自己手上失明啊！有隻眼生啲盲嘅。所以你唔好錯，成日以為網上可以做到，跟住就喺 AI 度撳幾下，你可以食埋嗰條㗎，睇唔到。慢慢咧，一條一條啊！你估你仲食唔食到多條啊？但我驚你熱氣，我幫你食半條啊，俾半條你啊！你聽唔聽到？同埋呢個片我見到好似係見到你喎，你知見唔見到啊？我俾你嗰啲你睇啊嘛，唔好意思。嗱，跟住就見前少少，唔係好快見到你㗎啦，因為喺課室嗰個應該係你嚟嘅，你睇下係咪自己？喺呢度，係咪你嚟㗎？邊度？唔搞錯啊！唔係我。唔係呢度啊，唔係講緊呢度啊，先生。呢個啊。唔係啊。唔係。睇多次啊！好似你。唔係，真係唔係我。睇咯，好似你喎，你睇咯。呢度啊。唔係，真係唔係。認真。係啊，中間可以啊，嗰啲奶。呢個遊戲真係。我俾多半條你，我幫你食到。可以。咁細路仔梗係咁嘅咧，啲食香口嘢㗎嘛。好熱啊！我係信有鮮奶。有冇用過俾你嗰個 film？有。有咩唔同㗎？有好多唔同，即係咧，你可以整試假嘅視像。係咪靚好多啊？你好飽。係。飽到啊！你確定？好啊，你有啊？忙咩？你仲有啊？你又冇晒。確定。貪心的豬。大滿足啊！好冇味？你仲有搞乜嘢喎？仲要搞埋？有嘅。係 feel。有。好 busy 啊！佢好忙碌啊！好味。聽我喉嚨痛啫。因為食完唔係啊，食咗啲炸嘢唔痛啊。嚇！我用如果你今晚有嘢俾佢食，咪唔痛咯。
望住我，香港點咧？就好神奇咯。唔係啊，佢其實 check 到你個 IP 啫嘛。係啊係啊 Robot。我知啦，係咪我咁樣我好聰明啊？係啊，應該知道 Robot 係 Robot 有 IP 喺度。你有網絡嗎？有。如果你用 VPN，佢咪會 check 唔到你咯。揾支清熱號俾你飲啊嘛。咩 PM？唔需要用㗎，但係我哋冇嘢，叫 VPN 就可以人哋 check 唔到你個揾緊清 IP。熱號啊！你而家你有敵人否？前個清熱號都算係上。呢個恐怖遊戲，就我喺手機玩。咦，突然間有少少嗰啲手機成人嗰啲症狀，因為咧除咗打住手機好少之外咧，平時乜嘢超多埋嘢，攞住部手機咧就乜都得啊，乜都可以聽。你自己注意啦，真係有少少手機嘅問題就係呢啲，你自己知唔知分類咧？你去行街買嘅先至開心嘅，其他時候我有時諗發脾氣會鬧冇心機嘅，咁我都係有購物成癮嘅，明唔明啊？真㗎，你食咁慢嘅你法國大餐啊？仲有半條喎，得唔得啊你？好嘢，好嘢，飽唔飽啊？唔飽，好嘢。嗌個飯咯，佢唔係啊，佢要飲嗰個嘢飲啊。咦，係喎！你喉嚨痛，你又飲凍飲又食炸嘢㗎？仲食漢多士嘅，你唔痛咩？我知，你嗰個喉嚨痛係間歇性超級失調症喉嚨痛。一陣我同婆婆可唔可以去龍福藥房行下？可唔可以啊？我啲清熱飲下啦。嚇？唔使問啊。唔使問啊？即係點啊？可以。唔可以啊？可以。我話買啲清熱號俾佢飲啦，清熱號啊，甜㗎嘛。應該加嗰啲環花嗰啲咩㗎嘛，全部都中草藥嚟嘅嗰唔使隻。我翻去吊起佢3日，唔俾佢食嘢就得㗎啦。咁佢就冇得食熱氣嘢啦。佢係清熱號。我翻去吊起佢3日，浸凍水。咁係冇水飲。我嗰日買喺一田買咗安記臘腸，漢字唔得啊唔得，漢字好平啫喎，80蚊2盒，但係一盒得5條嘅啫喎。重慶啫嘛呢盒。得5條嘅啫喎裏邊，我睄到佢個盒咧就咁大盒。得咁多咯。係重症嘅臘腸。唔係啊，但係佢裏邊得咁多。半斤得2、3蚊。係咁，佢80蚊2盒，我唔得，收埋先啦，我唔撳啊。